我係殺咗好多人，無非都係想揾一個抽贏我嘅人啫。但係最後發現一個都冇。如果有人抽贏我嘅話，我早就出咗嚟啦。邊度人揾得住我傻仔？如果你幫我揾到個絕世高手，我免費見一個就殺一個。你有冇？就正係絕世高手啊！今次開正你個脈啊，徐先生。不過唔知你介唔介意露兩手睇下咧？唔係信你唔過啊！我哋大家想學下嘢咁咋？你呢班廢柴根本冇資格要我出手。似樣喎，底橫交拖咁又係窄仔啲嘅。你話能夠執翻靚仔少少，應該有前途嘅。你教你係咪揸流灘啊？絕對冇啊！我發誓照足吩咐去做噶。火雲邪神，你咪耍兩招俾大家開下眼界咯，無謂令我難做啊！你黐線！阿伯，呢個咩嚟嘅？沙煲咁大嘅拳頭啊，見過未啊？唔好俾我出手啦！我癲起上嚟自己都驚啊！係咁出手啦！點啊？冇嘢啊佢？老头，你很能打是吗？啊！大啲，大啲啊！大啲啊！黑人都冇，重紅黑社會。咦，來兩槍喎！天下武功，無堅不破，唯快不破。